今日就講咧呢個份數 fraction 裡面點樣由一個 improper fraction 咧改轉成呢個 mixed number 啦。咁其實最容易理解咧就係用一個例子啦，用例子去做咧就最容易去明白。譬如我而家舉個例啦，我有呢個18/4啊嘛，咁係一個叫 improper fraction 啦。點解佢叫 improper fraction 咧？因為佢嗰個 numerator 呢度係18，係大過佢個 denominator 4，所以咧逢親係個 numerator 嗰個數大過 denominator 咧，咁我哋就叫佢做 improper fraction 噶啦。咁其實咧 improper fraction 咧，我哋可以將佢轉用 mixed number 嘅。通常如果我哋計數咧，計佢即係最後一個 step， 譬如我揾到呢個啦，18/4咁樣啦，咁我就要轉翻用 mixed number 先至係嗰個 final answer 嚟嘅，先至係最後答案。咁我點樣轉呢？其實就係要將我哋其實可以理解為咧，將呢個18除以4，好似平時嗰個 division 咁。咁4乘4就係16，剩翻即係 remainder 係2。跟住我就發現原來呢個4咧，其實就係代表我哋而家寫喺上面咧，就係4乘4，因為有4個4，就係4乘4啦，再加個 remainder 就係2。咁我就將佢分開咗咯喎。然後前面呢個其實係代表一個 whole number 4啊嘛，於是乎我就寫喺前面啦。跟住後面呢個 remainder 本身係叫做2啦，呢個係個 remainder 啦，就會係呢一個 fraction 裡面嘅嗰個 numerator 啦。咁最後咧就要將佢 simplify 啦，呢個 2/4， 咁就要變咗做即係1/2啦。呢個就係嗰個最後嗰個答案啦。